大家好，歡迎嚟我哋樹寶樹王爆爆抽抽 PDCG。我哋今日又嚟個散包出奇蹟，係抽呢個虛無龜苓2包，睇下會唔會抽啲咩嘢啦。話說金蛋好容易龜苓啊！哇，咁難拆，會唔會啲金卡呢？跟住部電話先。唔想望住我部電話，睇下抽到啲咩呢？卡比獸，係咪普通閃啊？我都係。哦，哇！呢個係能量 N 閃，呢個好似好勁嘅喎，聽聞呢個。呢變咗水啊！係啊，喂，快啲啦，1分鐘啦，到我開啦。OK。喂，拎住部電話啦。話説做啲咩呢？冇。白卡。好咯，我哋仲要張 N 閃啦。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bye。